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阿傑嘅 Minecraft 生存啦。咁我哋就今日，我睇嚟都要採啲木啦。係咯，唔夠。OK， 咁都好晒。咁呢個究竟係咩嚟嘅咧？我哋大竹蔗啊！咁呢個竹蔗咧就係慶祝我，即係拍咗好多片啦，我都。咁就慶祝下我嘅。咁我朋友應該會入嚟嘅。咁佢入嚟之前我劈木嘅都係。咁個大竹蔗唔好搞佢住。陣間片尾先搞佢啊！咁我見嗰邊都好大啊啲樹。咦？點解零丁有幾棵？喂！點解會有叢林樹㗎？係咩？係啊！啊！我知點解啦，可能係個生成器啊，筆機啊，0.12仲有傳咗好多筆啊！救命！應該呢度本來生成樹，即係叢林㗎嘛。咦係。但係點解佢生成到一半就冇？即係生成咗幾多棵啊？仲有冇啊？好似冇咯喎，咪冇咯。咁搞笑。咁0.12代表咗0.12都有好多筆機啦，係咪？真係叢林木嚟啦。喂，怪啦！咁生成咗呢啲咁嘅嘢，喂，我驚啲觀眾話喎。好豬嘅喎咩？冇諗過點樣種啊！得到啦！有4棵，我諗應該有4個啦，起碼。咁點樣都有4個啦。咁我都唔知點解會生成呢棵怪樹出嚟。喂，我驚斬咗佢喎，對應喎。我都有一個啊，終於。喂，夜晚添，死啦！哦，3個。咦，加埋呢個咪4個。喂，返屋企瞓覺先。喂，咁攞埋3個俾我先啦。哦。掟俾我。係咯，點解會有？咁唔理啦。地形北基呢家嘢唔係我決定，咁冇辦法。咁我教你啊！你咁樣整4個咧，如果一用骨粉爆咧，就會好高㗎啦。有冇咩啊南瓜？南瓜批我有咯。俾我啊，好食。冇問題啊。咁斬我埋無敵大竹蔗啊！咁你食咗個批佢先，瞓覺啦先。哇！好多勁啊！嗰幾多格㗎？好多格，4、5格。有冇咁正啊？咁咪瞓咗覺先。片尾我哋就一齊整嗰個大竹蔗啦。你話20個幾嘅？唔啊，都係。喂，瞓覺未啊？你啱啱未瞓。瞓鬼㗎啦！嚇咁啱，點解唔俾我瞓？你有聽到呼嚕聲喎？邊度啊？有狗雞。唔係啊，有啲雞係。哇！飛啊！哇！仲叫我弓箭手。喂，未啊？等我殺佢。搞掂。咦？有骨頭啦，咁我可以整骨粉啦。整骨粉要嚟做咩咧？顧名思義，都係爆嗰棵叢林樹啦。咁因為4個圍埋一齊，聽講係會爆一棵勁大，咁我試下先。嘿！哇！你喺邊啊？估唔到係真嘅，我喺門口咯，出邊咯。估唔到原來係真嘅，所以。哇！Creeper 你後邊。哇！真係咧 ，Creeper 呢家嘢咧，你未見到佢已經爆炸啦。我見到佢。我知啊。見到佢好緩慢。跟住就喺我後面爆，但係我好似冇扣過喎，咁咪好咯。咁我哋整少少叢林木啦，揾到嘅話。揾到啦。咁我唔明點解會有咯。點會㗎？斬唔斬個竹蔗去慶祝咧？咩嘅？咁今集我哋就要整理下我哋屋企嗰啲嘢啦，下集咧就要落去掘黑曜石啊，整傳送門。咁如果有啲觀眾硬嚟嘅話，就望到我身上面其實已經整咗鑽石稿啦，有6粒啊嘛，而家剩翻3粒咧，其中2粒就要嚟做撫摸台。咁我都要落去掘青金石啊，因為冇啊。咁好多嘢都可以擠低嘅，啲小麥擠低啦，南瓜、
睇下有冇雞蛋先。咁細聲。掟晒咗，可唔可以俾雞蛋我啊？喂！我整南瓜批啊，大佬。係咯。咁而家都冇啦。咁算住先啦，唔整住。唔使啦。唔好入去啊！好煩嘅。唔係嘅，出咗嚟。梗係唔好啦。冇蛋啊！如果有蛋係會吸㗎。冇蛋就會點？叫你唔好入去啊！自己跌咗落去。哇！真係冇喎。喂！隻雞啱啱好企正咗喺我哋欄杆門度。OK， 出到嚟。你唔好殺佢哋啊！同你講啊。咁係你問題啊！入咗去都唔識踢。睇下你先。你知唔知道門喺邊？蠢啊！OK， 咁又要繼續執埋啲嘢先啦。咁執下啲嘢啦，藍光大落係冇用嘅。咁下集都要落㗎啦，我哋仲要落地獄嘅話咧，咁有不想係爆位埋佢都唔理咁多。係咪？爆咗佢先講。咁嗰棵樹唔生嘅。其實冇嘢啦。咁上集係咪係啊？我哋遠行我哋啲南瓜㗎嘛，我印象中。實在太正啦！藤蔓，嗰棵超大樹嗰度有。藤蔓呢啲嘢，我間樹屋有啊，有藤蔓啊。剪都唔夠剪，唔夠點剪啊？呢個嘢上飛機，有雞蛋嘢！咁我可以整南瓜批，但我唔會帶南瓜批落去嘅，唔好帶定。南瓜批回咁多，話你想出鯉魚定咩？大佬你咪剪咗最開嗰層啊？咪踎低突然之間自己好彩！過嚟啦！嗱呢啲唔係啊，呢啲唔係藤蔓，我剪晒佢啊！佢都自己生。係啊，你攞一嚿都得㗎，其實一嚿都可以生勁多嚿出嚟。想講黐線生得。原來真會生㗎，原來個。唔係雞翼啊！南瓜批我俾咗你㗎嘛，俾咗你㗎。而家我要整翻個自己食。糖咧冇喎，攞個甘蔗整先。致命嘅南瓜攞翻出嚟，咁就整到啦。正啦，今次。估唔到係揾到松林嘅咯，奇怪啊！個生成器壞壞地㗎，生松林又唔生俾我，賤喎！咁對我啊！係咯，得幾棵有乜用啫？啲木咁。仲有啲藤蔓喺度，好彩。哇！點解成日喺屋企跌落嚟嘅 ？OK， 下落嚟呢度可以正。咁我哋為咗慶祝，喂，我哋慶祝咯喎要。你喺邊啊？你上到去啦？咁快？咁唔斬住，否則就餵埋啲牛，我先斬竹啫。然之後餵埋呢隻。然之後羊啦，仲有。所有嘢又整，你食唔食㗎？雞羊我要，搞掂。你自己起下嘢咯喺上面。哇！好辛苦嘅爆出嚟嘅松林樹，就咁俾你拆。喂，過嚟啊！過嚟啊！我哋要打竹蔗啦。3、2、1就會有竹蔗魚，你唔好斬住啊！3、2、1，竹蔗魚耶！哇！幾多？
冇電腦版咁多啊，但係。哇！衝啊！我都40。正啊！竹蔗魚，你屋頂仲有喎，19嚿咯，你執晒啊嘛。我有呢啲地方我跌埋竹蔗落去咧。哇！我屋企裏面都有。我哋啲竹蔗飛嘅，周圍飛。哇！型啊竹蔗魚。喂！我見到呢度裏面，哇！附魔甲㗎，鐵甲我仲係。搞錯啊！我殺緊佢啊！狗哥啊！搞掂。我執咗件。我掉落個保護同埋彈射物。保護1。咦？你攞晒？我俾你貼褲嘅。唔使啦，都唔係。3最多喎。是但。攞晒喎。是但啦咁。我哋冇。你兩個。南瓜批你冇咩？考頭外。我有一個啊！唉，俾晒4個雞肉熱算真係。考頭外。係，俾晒你都係。我真係好肚餓。試下再整個無敵大竹蔗先。不過今次係30人訂閱，但係好難。你覺得好似演波貼咁？吹水嘅有。唉，咁又唔好對自己片咁冇信心。肯定有㗎。我啲片咁好睇。準備嚟食嘢先。少嗰啲批俾晒你。是但。唔係批，應該係喎。仲有雞蛋喎，整多啲先。哇！嗰邊勁多雞蛋，執晒嚟整南瓜批。哇！基本上冇附魔台，我都係附咗，真係都有魔。魔。係咯，都有啲魔。魔。佢屋企你炒嘅先。佢啲金裝嗰啲咯，因為你哋都知道電話版跌係跌成套俾你㗎嘛，所以其實係好着數。所以其實第一日生存都可以有，真係有手打係好多咯。攞埋啲南瓜，啲糖整多啲。整3個南瓜批。整得然之後而家，咦唔係啊，夠糖喎。冇南瓜，出去斬。出去摘南瓜翻嚟先。然之後食呢啲肉先。正啊！牛肉好多過雞肉啊，啲牛肉係最好味嘅。雞肉又唔話唔好味嘅。整翻啲本地嘢。本地嘢。叢林嘅本地嘢啦。又係要啲本地嘅樹啊！睇下先，好似我有5個南瓜批啦，正。嚟幫你棵松林樹下面撒少火把先。篤，加啲篤晒。我瞓覺先。哇！扣幾多啊？扣幾多啊？喂！扣幾多啊？但係。好多啊！剩翻幾多格啊？都好多啊！扣咗。我都覺得你會扣好多下嘅咁樣。瞓覺先。咁今集都係做啲準備啦。你瞓咗未啊？咁上一層樓嘅。你瞓咗未啊？你？瞓咗都未。哇！高過我。是但啦，高唔高都係咁嘅啫。最緊要係唔會俾啲殭屍啊 creeper， 最緊要係 creeper 唔會上到嚟咯。最緊要 creeper。係㗎。要低啲不需品先。彈呢雞翼去打出嚟。仲有7塊肉啊！攞晒佢先。幾時我有咁多肉㗎？應該係片後玩嗰陣時咧，攞咗勁多嘢翻嚟。啲叢林低佢啊！一嚿小麥低佢，床。哇！要停啊！一路嚟就佢猛將先射爆。係喎。哎呀！
哇！佢上嚟攻擊我。死啦！哦，佢死咗啦，冇嘢執嘅喎。哈哈，等到你落嚟扣血添，仲要。我有5嚿嘅南瓜批啊！你睇一碌木喺度。咁稿都要整多個喎，鐵稿。大木稿、鐵稿同埋石稿都要整多。鐵稿1、2、3、4粒。鐵稿、石稿都要整。哇！冇木啊！我鐵稿冇係嘅。未㗎。石稿，然之後鐵稿整搞掂。擠低梯啦，唔要嘅。鋪石仔啦，有啲嘢係。鋪石仔。弓嚟箭都要啦，捉隻大做乜嘢喎？我諗落去應該唔會咁快肚餓。哎，個橙帶翻，不時之需㗎啦，都係。然之後我就執啲石啦，執成石回入去。咦？點解而家有28粒嘅？喂！喂！啱啱啲梅成 set 嘅喎，點解我撳幾下之後剩翻46粒嘅？用啲飛嘢出嚟。唔係啊！死咯！今次。啊，算啦，果然仲係存在好多筆記，連叢林木都筆一半俾我。然之後你而家連梅都咁樣玩我。本來53嚿㗎嘛，點解而家變咗46嚿㗎？你個粗！我就快癲啊！真係。大佬，哇！太多動物啦，真係要殺啲喎，可能。我真係多得滯啊！我自己入咗去啲。雞又有雞蛋而家，雞我唔打算殺曬佢，死啊！殺咗2隻，咁試先燒啦。咁出去都唔得啫，11嚿小麥可以餵啲羊嚟，但係羊冇用嘅，唔好餵。有羊真係冇用。你冇骨頭啊？冇啊！冇啦！爆咗4鋪都冇。都爆咗4鋪。就喺度畫筆記，我竟然遲下真係要殺咁啲喎，真係太多啦，真係。哎，有薯仔，薯仔扣1格嗰陣時先食啊！生定？咦，唔係喎，冇喎，真係。好。我又可以再整多啲嘅南瓜批。好，冇所謂，彈唔彈得？彈丁。哇！你屋企冇箱嘅。咦，鋤頭啦！哎呀，嘢嚟個礦洞。哎死！仲自己縮咗咁樣揼一下添啊！呢個角色咩事啊？有病啊！入去攞翻個鋤頭種埋啲嘢。係咯，咁今集都係準備下落礦洞嘅嘢啊！因為我唔知今次落係落幾耐，有可能落幾集先。哇！有可能。使唔使啊？你採下少少嘢。少少。點會少少啊？採礦都只係採少少，好快用晒㗎咁樣。可能採2集啦，採2集左右啦。我帶到啲嘢。癲㗎自己帶1 set 嘢上去。1 set。上嚟啊！要啊！你成日都喺度一度跑一度跳，梗係啦。嗰次係最傷飢餓度嘅。飽成度嘅，有南瓜但係冇糖。翻去攞糖先啊！你黃喺邊？
哇！點解仲有咁多叢林樹苗嘅？你望我喺邊？喂，冇斬啊！我特登種喺嗰度。種多棵大啊嘛，傻瓜！唔係啊，我想種棵細啊。種棵細有乜用？斬咗佢啦！喂，你睇我喺邊？我點知你喺邊啊？你見唔見到我啊？喺你後面。哦，喂，點上去㗎？見到冇？喂，你劈嗰啲雪地嗰種木咧，係咪杉木定係咩？唔記得咗。杉木啊！唔夠嘢食添。哇！你雪兩跌落跌去有個我記得有個山薯仔㗎，冇咗樹。雞啊，雞咁多。雞係啊，雞就好多。睇下先，喂，我手兩條。咁啊，而家我種南瓜，仲有南瓜，咁啊整多粒糖先，又可以整多個啦。咁睇下仲有冇糖先。咦，唔夠嘅喎，唔夠嘅。我有7嚿嘅南瓜批，俾3嚿你啊！我擠喺個箱度，之後俾咗3嚿你啦。咁啊，啱啱整嘅。咁就時間都係咁先啦，因為即係準備少少嘢，係咁先啦，拜。